找得啦。攞筆㗎。要寫自己個名。你嗰隻係蟲啊？咩嚟㗎？我哋有台寫喎，唔使咁樣寫喎。有仔，有位啊！我打俾你啊！過啊！好，咁多位嚟到我哋梁村旅遊廣場嘅遊客啦，市民大家中午好嚇。咁而家即係2點半嚇，2點半喺我哋呢個大舞台呢度，將會有個熱車巡遊精彩嘅隊伍嘅表演嚟到我哋呢一度嘅。咁首先2點半咧，我哋打頭嘅你寫好嘅。紅人啦，坐俾坐去坐去寫。因為都有愛子同寫嚇，咁我相信大家睇全部都已經睇到佢哋啦。嗱，今日咧，我哋有香港旅遊發展局嘅支持啦，新鮮嘅資訊嘅平台咧，表演咧，但係有咁多名又點知邊個打邊個咧？有啲咩？好多人都叫陳家人，我未加過咩啊？大埔咯，記住大埔咯，大佢啊！大點啊？點點啊嘛 ，B B 話點點點點啊點點。Hello。睇住跌晒啲嘢出嚟。係啊，太近啦。咦，我哋大埔區喎，記住係我哋大埔嘅文化鄉村嘅傳統大球元素，好多啲文化係創意嘅展品㗎。咁有啲生意喎，我都未見過喎。咁所以呢家可以做一個親子教育嘅一個平台，介紹一下咧我哋嘅特色文化嘅大埔鄉村嘅展覽啦。咁另外裏邊咧，即係坐住係啊，你轉咗嚟俾張字。好，我都希望你可以，好，我都寫。